我玩緊一個係手遊，小遊戲嚟嘅啫。點呢一個咩？好，咁樣就可以防止馬唔夠靠近。冇得，俾人哋拉咗去，又充電，電死佢。好大隻啊！一隻蜘蛛嚟嘅應該係 Spider 係啊！我初頭以為螞蟻，原來蜘蛛嚟嘅。咁就解鎖咗呢一個能量啦。天光。咁呢個 Anna 就話咧，呢啲好恐怖嘅蜘蛛咧，佢就匿埋喺啲草地嗰度啦。咁就話唔啱我口味啦，一定不是啊，絕對唔係啦。有個蜂巢喎，有個話食喎，肚喎，我覺得佢啲蜜蜂咧好大隻喎，大隻比你仲大隻喎，而家一定要小心啦。咁啊，依家點樣咧？咁啊，起咗一個咁樣嘅蜂巢。蜜糖好甜啊，我感覺到要食啊。佢話煮蜜糖喎，用咩嚟煮咧？用粟米嚟煮，粟米蜜糖係咪咁意思啊？煮咗出嚟啦，攪一攪勻佢，聞起好香啊！佢話呢個老頭你成日都煮嘢食嘅，煮得好好味嘅。我哋需要另外一個地方啦。建築啦又，咁咪有一間屋啦。咁樣。其實呢個嘅小遊戲玩落去咧係唔錯嘅。呢個 Jackson 就話：快啲啊，跑啊，跑啊！Take a break here. Let's see. Except. Is there anything I can help with? We need to keep an eye on the power. Is there anything I can help with? 又起啲咩啦？呢間唔知咩嚟嘅，究竟想點呢？斬嗰啲草啊！搬去邊呢？update update 咗啦。Don't worry. 好，到下個篇章。夜晚時間啲蜘蛛開始走出嚟啦。哇！識得食人喎。哇！吞埋個肚先喎仲。點算呢？watch out 啊！呢個老頭子冇命咧。無數入侵啊！連死一隻。
充電嘅要，冇電啊嗰個發動機，有嚟，就係咁簡單。又嚟，因為要我哋打定係點啊？呢個咩嚟㗎呢個？哦 Glue Factory 工廠啊，製造嗰啲武器嘅工廠啊，睇下有啲咩武器啊，點樣對抗？升級，繼續，咁就唔怕嗰啲咁樣嘅俾蜘蛛咬啊！accept 接受啊！咁就係咁樣啦，不停咁樣升級喎，又多咗能量啦。呢係點啊？哦，又嚟。今次唔驚啦，應該。Not enough 啊！哇！Not enough 喎，俾人哋攻擊。哇！冇得充電喎，依家點樣啊？即刻話power up嘅。又啊，起咗喎。不停呢隻遊戲係不停咁樣去升級啊，咁樣去，直至到嗰個篇章完咗。個玩法就係咁。又起啲唔知咩。停咗暗，又充電，又加能量咁。啲冇床位又俾佢，又升級，啲蜘蛛又嚟入侵，然之後又係重重複複咁樣嘅嘢嘅啫嚇。不過我唔知玩到後面會唔會有更多新嘅嘢啦。咁暫時睇落去就係咁樣玩咯。
玩落去係冇咩壓力嘅，即係佢自己打嘅啫嚇。有人嚟咁樣啦嚇，勁多啊！嘥啊！呢啲下邊嗰啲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咩就會有咩咧？呢度咁樣咩嚟嘅呢隻？隻係呢啲嘢，即叫做咩啊？呢個唔記得叫做咩？Long hold stay eater。獨角係咪獨角獸啊？獨角獸好似啊！我同你申請。有呢隻咁嘅嘢，有呢啲設計風畫都幾精緻嘅，都唔係求其嗰隻嘅，即係起碼有按照一個真實嘅樣本去畫啦，唔係求其咁畫嘅。咁啊，仲有其他啦嚇，甲蟲啊、蝸牛都有喎，喂，蝸牛啊、蜻蜓啊嗰啲啦。佢叫我點呢度做乜嘢？我叫 upgrade，係咪？好。哇！咁樣啊，原來可以昆蟲打昆蟲，仲有戰鬥力先。變咗打 RPG 啊！突然之間，估唔到呢隻咁嘅遊戲都有啲咁嘅嘢。有冇得放技嘅其實？有喎。哇！
犀利嘅。哦，咁解鎖咗一個咁嘅地方，原來咁，即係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家園嚟嘅啊！咁出邊咧就危機四伏，咁啊要我解到咁多嘢嚇。哦，仲有咁多嘢可以解嘅，玩住咁多先咯。咁有排玩啦。呢個好似睇有一個卡通片，唔知有冇嘅呢啲。佢呢啲做得幾好啊，因為相比起以前嗰啲咁樣嘅小遊戲嚟講，呢隻算係都幾唔錯，可以玩落去嘅，都推薦俾大家玩。係啦，咁呢個佢梗係有課金啦，呢一個咁你可以唔課嘅嚇，佢有月卡。如果你想買嘅話，就30天咯嚇，有效期30天。即係呢啲有好多禮包啊，都係要貨㗎啦。係美金先嚇，要換美金。呢隻係即係好明顯係一啲外國嘅公司啦嚇，外國公司做嘅一隻遊戲，小遊戲嚟嘅啫。咁冇所謂嘅。如果想支持佢嘅話，即係支持有第二啲更加多類型遊戲嘅話，可以買。咁我就唔買啦，咁呢條片嚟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。